106萬咧就喺呢度啦 ，condo lot 啦，2300幾尺啦。然後有1.5嘅 parking 啦，採光好啦，我又可以做到3到4房，105萬，唔使剪草，免管理費，仲要可以額外分門出租。重點係 location 啦 ，Kennedy and Major Mackenzie 係方便，仲要係間屋嘅間隔好適合你咧，你一定要嚟睇下呢個盤。Thank you, Louis。我哋呢個 sales office 咧。咁就會有我哋嘅廚房啦，同埋我哋嘅浴室做咗可以俾大家睇下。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 side pan， 見到有好多種唔同嘅顏色，橙色咧就係15尺，綠色咧就係21尺，同埋我哋嘅藍色22尺。咁而家我哋放緊呢3種戶型，由單車房、雙車房去到 coach house 都有嘅。呢一個咧係喺我哋最細嘅 lot 入邊咧嘅 corner lot， 所以平時嗰啲咧係單車房噶嘛。咁我哋呢個咧可以叫 1.5 車房，因為佢係 corner lot， 你間屋闊咗少少。所以呢一個咧，我覺得應該係性價比最高嘅。咁去到我哋樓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即係真係要過嚟慢慢揀，因為你可以做好多變動嘅。變成4房嘅話咧就係咁樣樣，仲有個咁大嘅 walk-in closet， 陶瓷。係咪？咁去到我哋2樓啦，呢度咧就係你嘅廚房啦，大露台。咁呢度咁闊落放電視，再放一個大嘅 dining table 都冇問題啦。3樓可以做到1、2、3間房。嗱，呢一個咧就係 Coach House Aura， 室內面積有2674尺。雙車房 townhouse 又係車房連接入嚟我哋呢個廚房 dining area， 仲有你又有個小小個 courtyard， 我轉頭將個 courtyard 個圖片俾你。咁咧去到我哋second floor 咧2樓咧，咁你就可以做到咁樣樣3間房啦。然後或者你再想喺你3樓再加多一個 loft， 或者做成第4間房，同時你仲要可以喺你嘅車房頂上邊做一個 coach house， 真係有睡房啦，有 living space 啦，有廚房啦，洗衣機、乾衣機啦，係完全一個獨立單位出租嘅。車房連接去到屋啦，又有少少 courtyard 啦，小樓梯，又有少少 courtyard 俾你做少少放狗仔啊，或者放個 BBQ 爐啊，咁又免行咁多樓梯啦。所以其實呢一種戶型咧，其實係 downsize 嘅客人啦，好中意。佢又可以將個 coach house 出租，會有少少額外嘅收入啊，幫補下地稅啊。普通嘅 gas 啊電費，所以其實呢一個係一個熱門嘅 product。22尺闊 freehold 2層有 courtyard， 咁呢一間咧就係 1.149。咁如果去到下邊我哋另外一種咧可以加 coach house， 唔使83萬稅，係 1.27 嘅啫。今年年尾開工啦，咁你就大約1年半時間就可以收樓啦。coach house 咧就係呢個綠色嘅，闊度咧間屋有22尺，雙車房可以間屋去到4房或者5房，加 coach house 或者加 loft。咁呢個咧就係俾個價錢大家睇下先吓。佢呢個120萬多起，4房到5房，仲要係2500幾尺起喎。呢個電視係好靚咧。係啦，咁你嚟到呢個 model home 啦，你會 feel 到咧係同你平時去開個 model home 有少少唔同。而家嘅 trend 咧就係中意簡約風啦，9尺樓底啊 ，smooth ceiling 啊，咁你會成個 feel 咧就會好似係好 cozy、好溫馨咁樣一個屋企嚟嘅。咁我哋今次嘅項目嘅設計師咧，基本上都用咗所有呢啲元素喺我哋所有嘅戶型入邊。even 去到我頭先介紹個 coach house 咧，咁嘅 courtyard 啦，到時你會放一個 outdoor patio 嘅 sofa 啊，好舒服、好 chill 啊咁樣樣嘅係啦，一個感覺，咁就係好啱嗰啲年輕人夫婦啦，開始喺呢度 build up 自己嘅 family 啊，生小朋友啊，或者係老人家又想中意翻一個好安靜、好 friendly 嘅一個 community 去 downsize 啦，咁其實呢度都係非常之好嘅。大家最注重想睇，點樣俾錢？咁咧其實townhouse 或者呢啲樓花項目通常咧都係分期付款嘅。咁我哋今次咧就係喺240日之內俾 total 8%。咁咧簽約就俾2萬蚊啦，3
30日再俾2萬，90日再俾2萬，180日再俾2萬，咁如此類推去到 maximum total 咧係240日咧，total 係俾8%嘅啫。